其他先，好熱喎。啊，嘅聲音樂俾 Michael 啊，但好攰喎，瞓陣先啦。等我揾陳百強陪我瞓先，嘿，一時。咁樣仲唔得㗎喎？你同我出嚟！哇！邊個啊？我就係中華電力之星，我係代言人黃祖藍。你同我起身，你知唔知啱啱做嘅嘢係非常之損害我哋嘅環境？等我話俾你知，你需要乜嘢？首先，第一，你出街又開住個冷氣，翻到嚟開住個冷氣又開埋個風扇，瞓覺又開埋個電腦、電視同埋收音機，日光日白你又開埋眼燈，你知唔知咁樣好損害我哋嘅環境健康㗎？你知唔知錯？唔知。咁我唯有幫你啦。你點幫我？我幫你唔到，但係揾中電啦。咁嚟緊呢一年咧，中華電力咧就會有一系列嘅環保嘅活動㗎。咁例如，好似呢一邊，我哋中華電力嘅主席黃綺婷小姐已經好努力咁喺度食緊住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叫做社區慳電嘅比賽，你可以望嗰邊。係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中華電力咧喺呢一年咧，亦都將佢哋嘅0.5% 嘅利用咧，就捐獻去支持一啲環保嘅機構去從事一啲環保嘅活動㗎。好啦，咁同一點咧，仲要提及嘅就係、我哋有一個叫做環保工作坊，咁就專會教一啲家庭主婦一啲點樣慳電同埋適當用電嘅技巧。健康嘅生活梗係由我哋做起啦。Healthy environment, we make it happen.